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5 C 班嘅林子培。今日我同校長要分享一個聖經故事，叫摩西過紅海。以色列人原本喺埃及做奴隸，佢哋日日受苦，於是乎佢哋向上帝呼求幫助，上帝就揀選咗摩西，帶領佢哋離開埃及。法老王雖然一開始就放人，但後來又好後悔，派出咗大軍去追趕。於是以色列人嚟到紅海，前面係大海，後面係埃及軍隊，情況非常危險。哎呀，摩西叔叔，我哋點算啊？前面係大海，後面有好多嘅士兵，我好驚啊！我哋係咪要被捉返去做奴隸啦？小朋友唔使驚㗎，上帝一定有佢嘅計劃，佢會帶我哋出埃及，唔會掉低我哋㗎。但係個海咁大，我哋又冇船，要點樣過去呢？上帝要顯出佢嘅大能，大家一齊睇下。摩西舉起手杖，哇！紅海嘅水竟然分開咗，似兩邊嘅大牆中間出現咗一條乾嘅路。哇！真係有路啊，好似魔術一樣。唔係魔術啊，係上帝嘅愛，佢知道我哋需要幫助，就為我哋開路。快啲行啦，跟住我一齊走過去，千祈唔好返轉頭啊！以色列人安全咁樣行咗過去，埃及嘅軍隊追嚟嘅時候，海水又合返起嚟，將佢哋擋住咗。法老嘅士兵從後趕上嚟，快追上去，佢哋就喺前面啦！但係當佢哋衝入海裏邊嘅時候，海水忽然合起上嚟，將所有嘅戰車同士兵都淹沒咗，佢哋再也追唔到以色列人啦。原來唔係每個人都過到紅海，只有跟隨上帝嘅人先有路。係啊，小朋友，上帝嘅愛係會保護佢嘅子民，佢嘅計劃係要帶我哋到應許嘅地方。各位同學，你哋鍾唔鍾意呢個故事啊？